各位觀眾，大家好，我哋又見面啦。未聽我分析之前呢，記得幫下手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如果你到而家都仲未訂閱我嘅頻道嘅朋友，多多捧場，咁樣撳 icon 訂閱我喺 YouTube 嘅譚紹興頻道，見到個鐘仔嘅幫下忙撳埋去。如果你已經訂閱咗我頻道，又撳咗個鐘仔嘅，我喺度衷心多謝你支持，就唔好再撳啦。同埋記得幫下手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同埋幫忙睇埋啲廣告。咁當然啦，近期製作成本上漲，尤其是股份啊、外匯啊、黃金啊同埋比特幣嘅數據都加價，觀眾真係幫下手撳一撳呢個 fans，俾啲實質嘅支持，衷心感激一盡。各位朋友記住啊，你支持多少，支持就唔緊要啦，只有支持。你實質嘅支持對我嚟講，對我啲團隊嚟講有好大幫助。觀眾真係幫下手撳一撳呢個 fans，俾啲實質嘅支持，衷心感激不盡。好啦，咁咧啱有報道咧，就係下個星期三啊，內地咧就會舉行呢個中央經濟工作會議，唔知係咪咁嘅關係啦？我發咧突然間啲個別啲中特股有幾隻咧，突然間係轉強喎，朋友嗱，一陣再講翻啊。咁而另一方面啦，有好多觀眾留言問到，因為下個星期一就恒生指數就正式更換成分股，咁有啲受惠，有啲受害嘅，好多觀眾問到咩環境嗱？呢樣嘢咧一陣講翻啦。而家先講翻星期一晚美國股市先啊。咁首先嚟講咧，有啲觀眾留言就問到點解星期一晚咧啲科技股咁勁？嗱，朋友記住喎，啲科技股第一咁勁有原因嘅嚇，因為依排嚟講咧開始係踏入大部分衍生工具喺12月中2024年到期最後一次啦，因為今個月中大部分嘅美國相關嘅衍生工具就會到期啦。咁由於大部分衍生工具到期咧，嗱今次咧呢啲衍生工具到期銀碼咧係過萬億嘅美金啊，過萬億美金。尤其是因為早排啊，特朗普贏咗之後咧，就谷行咗，有唔少資金就轉炒啲衍生工具嘅，所以今次到期咧，可能咧都會幾錯㗎。所以琴日好明顯見到咧有啲夾倉嘅行動嗱，同埋記住喎，各位朋友。唔好因為琴日啲科技股反彈太高興住啊，因為有後續㗎嚇。好啦，咁而家咧美國股市就未開市嘅，但係睇翻呢啲期貨咧就微跌，咁啊冇乜太大變動啊。咁至於琴晚咧美國個股市咧納指就升咗個 Nasdaq 啊，升185點，去到19403點，道瓊斯指數跌128點，去到44782點 ，S&P 500升咗14點，去到6047點。咁而琴晚嚟講咧，美國股市雖然升啫喎，不過咁呢排基本上近期咧就同早排特朗普贏咗之後個美國股市嘅成交大增有啲唔同啦。因為近排嚟講咧，美國股市嘅成交咧係持續係低過平均水平嘅，琴日都係咁嚇。咁而咧，琴日嚟講咧，啲股份方面咧就以科技股勁升啦。反為咧啲金融股同埋醫藥股就微跌，好似 JP Morgan 啊、Merck 呢啲就微跌嘅。咁至於納指七強咧，琴日就全線上升嘅。咁當中咧，尤其是喺 Tesla 同埋 Facebook 咧，琴日都升咗唔少㗎嚇。好啦，咁至於咧喺美國上市嘅中概股啦，嗱朋友未講美國上市嘅中概股之前，首先嚟講，我譚紹興喺度鄭重聲明，我譚紹興喺度係純粹同大家分享翻、share 翻我觀點同睇法，分享翻、share 翻圖表嘅高低位，係冇任何買賣建議。亦都冇叫你跟我，你哋要買要賣就自己做研究做功課，同埋請獨立第三方嘅專家俾意見。觀眾記得嚇，我喺度係冇任何買賣建議，亦都冇任何投資建議。你哋要買要賣就自己做研究做功課，負責翻你嘅投資啦。
嗱好啦，咁根據我譚兆興嘅計算咧，琴晚啊，即係星期一晚咧，美國嘅中概股嘅成交咧都唔算太少嘅，有成300零億港幣。咁當中咧，阿里巴巴成交都成100億喎，咁都算幾多啦。咁而整體上咧，琴晚咧喺美國上市嘅中概股咧，就以隻理想汽車即係 LI 啦，同埋蔚來 NIO 同埋 BABA 下跌為主嘅。咁反為咧，近期咧我就開始見到咧，啲美國啲中概股咧有少量嘅資金唔多啊，有少量嘅資金好似係喺度吸緊貨嗱，不過唔太多今次啊，得一個，因為琴晚美國中概股嘅成交得嗰300零億啫嘛，所以多極有限啊。不過有少量資金喺度吸緊貨嘅，話唔定咧係同下個星期三中央經濟工作會議開波有關啊。好啦，咁啊。至於琴晚喺美國嘅異動股啦，朋友，琴晚喺美國異動股有2隻，嗱，嗰朋友記住喎，因為咧好多觀眾留言問到個納指升咁勁係咩帶動嘅啦？基本上琴晚帶動 last 日勁升咧就係嗰隻 SMCI Super Micro Computer。咁由於咧佢就會揾佢一個佢即係會開始咧就揾一個財務總監啦。咁所以琴晚咧佢嘅股價就大反彈。亦都係帶動翻個納指上升嘅。咁至於另一隻 Intel 又搞笑啦。琴晚咧，由於佢嘅 CEO 就唔撈啦，即係退休啦嚇。咁啊一度勁升完碌翻落嚟喎，即係先升後跌啊。咁至於咧另外咧就好似 Nvidia 啊、ACHR 啊、NU 咧呢啲咧係依然咧有資金喺度炒緊嘅嚇。好啦，咁至於琴晚喺美國成交金額最高嘅股份啦，咁根據我譚兆興嘅計算咧，分別係 Tesla、Nvidia、SPY、QQQ 同埋 SMCI Super Micro Computer 呢5隻啦。嗱，再一次啊，琴晚嚟講喺美國股市嚟講，成交金額最高股份，根據我譚兆興嘅計算咧，分別係 Tesla、Nvidia、SPY、QQQ 同埋 Super Micro Computer 呢5隻啦。好啦，咁至於個走勢方面啦，老朋友留住喎。琴晚咧就開始炒翻啲科技股，不過道瓊斯指數咧喺45000呢度咧就開始有少少阻力啦，再加埋9萬，老朋友留住先啊。近期個Dow咧逼近45000，就開始見到初步阻力啦，去到啲大位好正常嘅。咁跟住咧個 RSI 就上唔到碌翻落嚟。嗱，近期個 RSI 已經係連續咧幾次嘅頂背馳。咁個 MACD 有少少咬翻落嚟咧，話唔定做個紅交叉嗱，所以短期咧個道指45000咧個阻力幾大啦。嗱，不過咁喎，由於咧今個月開始，今個月嘅第3個星期咧就係美國啲衍生工具到期，所以咧提防啲大戶氹人做淡倉啊，因為可能咧會夾埋今個月中㗎嚇。好啦。咁至於個納指都一樣啦。嗱，頭先我講到啊，由於今個月中啲衍生工具到期，尤其啲科技股相關衍生工具，好似 Nvidia 咁樣，咁所以咧，琴晚咧好明顯見到啲夾淡倉嘅行動出現啦。咁個納指啊衝到去19500。嗱，不過咁喎，其實近期個納指咧，大家留意下咧，佢個 RSI 同埋個 MACD 唔靚㗎，其實力度就唔強啊。因為呢排嚟講咧，我發覺流入去科技股嘅資金就唔多啦，反為純粹有少少係夾淡倉為主嘅。好啦，咁至於個 S&P 500啦，嗱，琴晚咧個 S&P 500就繼續上衝啦。不過咁喎，呢排個 S&P 500升得嚟咧，係同之前唔同啊，係少量咁衝上去，大家留意下嚇。即係今次咧個 S&P 500升咧，同依次嘭一聲衝上去唔同。今次係逐啲咁慢慢上嘅，咁我估計咧就同啲衍生工具到期有關係，啲大戶咧喺度托住，咁可能會托到月中咁唔定啦。好啦，咁至於個恐慌指數啦，咁近期個恐慌指數咧就持續沉底啊！嗱，記住咗朋友啊，如果個恐慌指數持續沉底，即係持續跌落去咧，就代表美國股市就相對安全啦。咁即係大家都覺得冇咩嘢發生啦，咁講下。嗱，不過記住喎，當係跌到一定水平咧，就會突然間咁樣彈翻上嚟㗎。留意到住個朋友。
嗱，好啦，各位朋友，簡單講一句啊，由於咧今個星期啊，唔係今個星期，今個月中啊，即係今個月中12月中咧，就係美國啲衍生工具到期，而今次嘅到期咧就係2024年最後一次啦，大到期嘅。咁再加埋，因為早排特朗普贏咗，就有唔少資金就轉咗去炒啲衍生工具嘅。咁所以今次到期咧，嗰個銀碼個量咧係比往年多㗎，所以只留意住啊。所以可能咧嚟緊呢個股市會幾錯嘅，因為有咁多衍生工具到期啊嘛。嗱，好啦，咁啊，亦都有啲觀眾留言問到，佢話咧，我係咪仲係睇好咧啲醫藥股？冇錯喎，2025年咧。我譚紹興咧就依然睇好啲美國醫藥股，尤其是啲大型嘅老牌醫藥股。不過咁啊，因為咧我喺上幾個星期已經講過啦，由於特朗普上一場，咁咧就第一，特朗普亂咁搞啊，係打亂咗好多嘢，再加埋咧佢啲新位嘅人選啊，就對咧啲醫藥股不利嘅。不過咁喎，佢對醫藥股不利咧，但係就唔可以咧阻止啲醫藥股嘅升浪嘅。只不過咧，令到佢呢個升，即係醫藥股嘅升浪咧褪遲啊，所以我覺得咧，今次醫藥股嘅升浪咧，就可能咧喺2025年中啊，即係可能過咗，即係特朗普最少俾佢反翻幾個月啦，可能咧係2025年中咧，呢個升浪先來臨啊，所以留意住啊，醫藥股嘅升浪咧，我覺得係有機會係褪遲到去2025年中就咁啦。咁亦都有啲觀眾問到咧，邊隻係優質醫藥股？係優質嘅，我成日講一隻優質醫藥股啦，最多諾貝爾得獎者喺度做嘢嗰隻啊，係咁。好啦，咁啊，亦都有啲觀眾就問到咧，琴晚納指升係邊隻股份托市？咁我先講咗啦嚇，就隻 SMCI 同埋咧隻 Apple。咁由於 SMCI 咧，佢就開始咧就揾一個財務總監啦，咁所以琴日股價大反彈嘅，嗱朋友留意住啊！嗱，呢個 SMCI 琴日大反彈咧，係帶動個 Nasdaq 上升嘅其中一隻啊。咁啊，短期講啦，嗱，不過咁我個朋友記住啊，呢個 SMCI 咧出邊咧啲淡倉唔少㗎，因為早排啊，佢跌落嚟嗰陣時咧，有唔少對沖基金咧就參加個沽空行列。咁啊，今次呢個反彈話唔定你啲空軍平倉嗱，不過短期嚟講咧，去翻呢啲位即係50蚊度咧，個阻力就唔細啦。咁同埋咧，佢琴日彈上嚟之後咧，就開始有輕微超買、輕微 overbought 嗱，只留意啦。咁另一隻就 Apple 啦，咁 Apple 咧就再破頂，不過咁喎 ，Apple 琴日破頂咧，我發覺咧，佢啲買賣盤咧開始有啲收縮咗喎。即係可能去到呢啲位啦，嗱，朋友留意住啊，因為近期隻 Apple 咧就升穿咗嘅呢個頂位，即係237蚊左右啦，一個頂兩個頂，咁啊衝穿咗去。咁如果短期講咧，我就會用235蚊做個止賺位。如果短期唔穿235蚊嘅，咁我有貨咧就繼續持有啦。好啦，咁另一方面咧，觀眾就問到即係 Google 啊。可唔可以追落後？嗱，記住朋友，呢隻股份我就唔追落後咯喎，即係我譚水唔追，你追唔追你自己決定啊！嗱，點解咁講咧？因為咁啊，因為咧 Google 咧近期咧就因為個反壟斷呢件案咧就仲未判啊，即係傳咧就話特朗普會撐佢，但係唔係撐佢又未清楚，仲未得啊！咁所以咧佢仲有一個俾人咧分割嘅危機，所以我就唔掂住啦。咁啊，所以短期嘅 Google 咧，我暫時就觀望為主。雖然呢塊升啊，因為而家咧就傳咧特朗普會撐佢，不過唔知會唔會撐佢嘅嚇。咁啊，短期講，我就覺得你如果呢個股份，我會繼續觀望先啦。如果有貨咧，咁我就會用165蚊，即係呢度啊，165蚊呢度做一個止賺位。好啦，咁啊，有啲觀眾問到Tesla，佢話譚 Sir，請問Tesla咧？啲盤路點樣？嗱，嗰朋友咁喎，啊係喎，仲有問去唔去到360，差唔多咯都，琴日都357咯，咁啊360同357爭幾蚊嘅啫喎。好啦，嗱咁首先講先啊，近期咧我發 Tesla 咧，佢升咗咁上下之後咧，開始咧啲買賣盤咧都開始審慎咗啊，尤其是逼近360蚊咧，開始見到啲獲利回吐。嗱，朋友記住啊，頭先就講到啦。由於今個月中
啲衍生工具到期，再加埋咧有唔少基金大戶咧都會趁聖誕節前咧就減磅獲利回吐嘅。咁而 Tesla 咧係近期啊最多基金大戶咧趁聖誕節長假期前啊獲利回吐嘅股之一嚟㗎。各位觀眾記得幫下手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同埋幫忙睇埋喺 YouTube 嘅廣告。咁當然啦，近期製作成本上漲，尤其股份啲數據都加價，觀眾幫手嚇，撳一撳呢個 fans，俾啲實質嘅支持，幫補。好啦，咁講翻隻 Tesla 先啊，嗱，各位朋友，近期嘅 Tesla 連續3次啊，1、2、3就試360蚊。嗱，短期嚟講，我覺得咧，如果今次再升唔穿360蚊咧，我就開始要小心啲啦。所以我咧就會用今個星期五做一個最後限期。如果喺今個星期五都升唔穿360蚊，或者突然間跌穿330咧，我有貨咧，我就會先行止賺。至於你有貨點做咧，你要自己做研究做功課，負責翻你嘅投資啦。嗱，朋友留意住啊！如果短期講，即係喺今個星期五啊，佢都升唔穿360嘅，或者無端端跌穿330蚊咧，我有貨咧，我就會先行止賺啦。咁至於你有貨點做咧，你就自己做研究做功課，負責翻你投資啦。好啦，咁至於另一隻股份咧，好多觀眾留言就問到台積電嘅，我朋友留意住啊！近期咧，因為特朗普咧好似嗱咧，我咧就根據市場嘅報導啦，暫時嚟講，特朗普就好似冇乜嘢關於台灣嘅言論啊，咁亦都冇講到台積電啦。咁所以咧，近期台積電就開始有個反彈啦。嗱，朋友留言講望啊，咁開始有反彈。不過咁喎，即係台積電咧，我發覺始終咧就同咧其他啲美國科技股唔同啊。佢啲資金流咧始終係弱啲㗎，可能真係要翻去台灣本土炒賣先得啊。嗱，好啦，個朋友留意住啊，琴日即係台積電衝上嚟，又升穿咗條50天線啊，呢條50天線啊，189蚊，咁啊，琴日升穿咗。咁如果短期咧，我都係企穩呢條50天線189蚊咧，有機會咧，可能試翻之前呢個頂啊，即係205蚊啊，210蚊左右啦。咁而且佢個 RSI 咧都可以有止跌回升，個 MACD 咧醖釀緊有牛交叉。嗱，如果再喐咧，即係再升啊，咁呢兩度咧應該向上啦。咁所以短期咧205到210蚊咧有機會今次一個反彈目標。啊，不過咁喎，提防咧特朗普突然間大嘴巴講一啲關於台灣嘅嘢咧，可能到時咧就不利隻台積電嘅，只留意下。所以依排嚟講，炒賣台積電咧，要分外小心啊！睇下特朗普會唔會大嘴巴嚇。嗱，好啦，各位朋友，美國股份就講完啦。嗱，總結一句，近期嚟講，我就開始睇下我啲美國股份。睇下邊啲有唔錯利潤嘅，咁咧我就會先行咧就重組我個投資組合。嗱，即係如果我揸住好多美股嘅，咁逼近年尾啦，我就要考慮咧就酌量獲利回吐，大約咧就會將1/3嘅利潤攞翻嚟先。因為點解咧？因為出年特朗普上場之前咧，唔排除美股有個等㗎。即係老實講，如果而家美國股市一直咁衝，好難咧就捱到出年1月特朗普上場嘅。咁所以而家突然間等一等，咁等一等之後咧，佢再升翻咧，就可以特朗普上場放煙花。嗱，所以我咧就會趁近期啊獲利回吐一啲部分股份，攞翻利潤，肯去一等耐先咧，再買過啦。嗱，記住啊，至於你有貨點做咧，你要自己做研究做功課，負責翻你嘅投資啦。嗱，好啦，咁啊〜講翻咧今日香港嘅股市先啊，嗱，朋友留意住啊。首先嚟講咧，由於咧今日個股市啊，我撳翻幅圖先。好啦，咁啊今日香港嘅股市咧就升咗196點，啱啱升穿咗19700，就收19746。咁啊而成交都唔少喎，有1267億。嗱，未進一步講香港嘅股份之前咧，首先嚟講。各位喺 YouTube 嘅朋友，如果你喺 YouTube 問題嘅，不妨喺 YouTube 留言俾我。你啲留言、你啲問題，我會睇嘅，但係就唔會公開出嚟，以免啲騙徒騷擾佢哋。咁至於喺 Facebook 咧，就千祈唔好
喺 Facebook 留言俾我。點解咁講呢？有啲觀眾就話俾我聽，喺 Facebook 留言俾我，跟住喺騙徒就係騷擾佢哋。咁所有個朋友，如果你喺 Facebook 有問題嘅，不妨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嗱，不論咧你係 YouTube 嘅留言或者係 Facebook 嘅 message，我都會睇嘅。如果你啲問題係啲熱門問題，好多朋友關注嘅，我盡量我會盡量喺度回答你哋嘅。嗱，不過咁下，由於我啲團隊人手有限，我啲同事有時間會先睇咗喺 YouTube 嘅留言，再有時間先睇 Facebook 嘅 message 嘅。咁所有個觀眾，如果你問題緊急嘅，想我做啲睇，做啲回答咧，咁啊最好就喺 YouTube 留言俾我啦。嗱，不過朋友記得幫手嚇，記得幫下手喺 YouTube 度 like 我，同埋幫忙睇埋喺 YouTube 嘅廣告。咁當然啦，近期製作成本上漲，大家記得幫手撳一撳呢個 fans，俾實質嘅支持，衷心感激盡。好啦，咁講緊今日香港嘅股市先啦，嗱朋友，由於咧有消息出嚟啦，就下個星期三就會咧內地就會開咧就中央經濟工作會議，咁就可能咧有啲利好消息出嚟都唔定喎。所以今日咧，我發覺突然間啲中特股有少少突然間轉強喎，即係有啲資金好似係偷步喺度買緊貨喎，有幾隻中特股嚇。咁而同埋咧，好多觀眾留言就問到咧恆指金融成分股嘅情況啦，呢樣嘢咧一陣講翻啊。而家再講翻咧香港嘅股市先啊。嗱，頭先講到今日嘅股市就升196點，就重上19700，去到19746。嗱，呢個好關鍵啊！19700係個大位嚟㗎嚇。咁而今日成交唔少喎，有1267億。嗱，近期咧我發覺咧個股市咧個成交好似有少少咧係慢慢入到嚟咧，係搏咧聖誕節個反彈個升浪喎，有少少嚇。好啦，咁而今日個股市咧，第一，老朋友留意啊，第一咧今日開市嘅時候咧就微升35點，跟住又掟咗落去，就跌咗164點，跟住又滴咁扯上去啦。咁由呢度一直咁扯上去咧，最多升咗218點。咁今日高低位咧差唔多接近成400點㗎，今日個波幅算大㗎嚇。咁而收市咧都喺相對高位收啦，升196點，啱啱企住喺19700之上。好啦，咁而今日成交1267億，咁而分類指數全線上升嘅，反為今日咧個科技指數弱啲喎，因為大部分分類指數咧都有1到1.5% 嘅升幅，而科技指數得個0.27% 升幅咋。好啦，咁至於今日成交金額最多嘅股份啦，咁分別係騰訊成交就73.5億。美團成交68億，小米成交49億，盈富基金成交42億，阿里巴巴成交38億。嗱，呢5隻係今日成交金額最高嗰5隻股份啦。有啲奇怪喎，今日隻阿里巴巴咧成交出奇少喎，但係琴晚喺美國成交就多啦，有成100億，即係過百億係等於今日香港嘅3倍咁滯啊！好啦。咁至於港股通啦，嗱今日咧唔係講錯咗。至於沽空嗱今日啲沽空咧就收斂咗喎。琴日沽空接近300億，今日咧就差唔多少一半啦。今日沽空175億，咁佔大市成交就唔算多，得個14%。咁而沽空金額最高嗰5隻股份，根據我譚紹興嘅觀察咧，分別係盈富基金就沽空14億，美團沽空11億。騰訊就沽空10億，小米就沽空7億7，2828就沽空5億2。嗱，呢5隻係今日沽空金額最高嗰5隻股份啦。好啦，咁至於不尋常沽空啦，嗱，由於咧今日啲沽空都收斂咗嚇，所以今日不尋常沽又唔係好多咗先啦。2、4、6、8、10、12隻，咁少過平均水平嘅15隻。咁而今日咧不尋常沽空裏邊最不尋常嗰5隻，分別就係美團、騰訊、小米、阿里巴巴同埋小鵬呢5隻啦。咁當中咧美團同騰訊咧嘅不尋常沽空
就過咗90%，都算高㗎嚇。咁同埋咁喎，嗰朋友嗱，如果大家聽開我呢個不尋常沽空咧，喺過去嗰個月啊，成個11月份，經常咧喺不尋常沽空出現嘅就係啲美團啦。咁啊，而家終於知道啦，由於個業績問題，跟住咧俾啲大戶開始慢慢減持，所以近期咧發覺美團啲不尋常沽空咧，啲空軍一早咧就部署咗㗎嚇。好啦，咁啊，琴日咧嗱，嗰朋友，琴日港匯通有接近200億嘅資金湧入嚟買盈富基金，就沽美團啊！琴日啊嚇，琴日有接近200億嘅資金湧入嚟嘅港匯通啊！咁今日咧，哇縮到咯！今日嚟講縮晒水啦。今日咧港匯通淨流入得個3億，咁啊而淨流裏邊咧話得隻咋嗱？今日港匯通裏邊淨流入金額係過咗1億元嘅，得一隻就係阿里巴巴淨流入5億8嗱。不過咁喎，嗰朋友留意住先啊！今日雖然咧港匯通淨流入得個3億，同琴日接近200億比咧爭好遠啦。咁但係咁喎，今日咧我發覺咧隻阿里巴巴佢依然有買貨，即係近期去到呢啲位咧，港匯通又再開車喺度慢慢吸貨啊！記住，佢又唔高追又唔搶，係慢慢買㗎，即係買齊貨先做嘢㗎嘛。好啦，咁至於淨沽出啊嗱，今日港匯通淨沽出最多嘅盈富基金淨沽出13億，美團就5億7，騰訊就3億8。藥明生物1億7，中海油1億1千萬。嗱，呢5隻係今日港匯通裏邊淨沽出金額最高啦。好啦，咁至於今日嘅散戶指標啦，老朋友記住啊，今日嘅散戶指標咧，都睇多次先啊。冇錯啦。嗱，今日咧個散戶指標咧就唔係好高，不過咧就咁講先啦。嗱，今日呢個散戶指標都係咁嘅。就唔算好高，微正數啊！咁即係啲散戶咧就搏反彈啦，微正數啊！但係咁啊，佢參與度就唔好高啊！即係同呢啲比爭好遠啊！即係微睇好咁啊，搏反彈，但係因為參與度太低啊，所以就唔可以作準啦，因為唔高嗰度嚇。好啦，咁反而咧個5天平均數啦，嗱呢度有啲嘢喎，我本來諗住咧個5天平均數前幾日係跌緊落去縮緊嘅，突然間高翻喎。嗱，由於個5天平均數咧，就反映翻咧個股市一個長期嘅走勢㗎。如果當呢個5天平均數喺正數咧，咁啊代表個股市有機會持續下跌啦。咁再加埋呢兩日突然間飆高咗啊！咁所以咧嚟緊呢個股市要小心啲啊，即係話唔定咧個跌浪就未跌完啦。嗱，記住啊，朋友，根據呢個5天平均數嚟睇咧，由於佢喺持續正數啦，呢度咧就有股市由23,000一直咁跌落嚟開始啦。咁即係近排突然間扯上去啊！咁啊，即係咧個股市個跌浪咧可能未完啦呢度嚇。好啦，咁啊反為咧個振幅指標想講喎。嗱，本來諗住咧個振幅指標會扯上去噶嘛，突然間又落翻嚟喎。嗱，朋友，嗱，因為咧下個星期一就係恆指急運成分股，咁如果而家呢個振幅指標一直咁再跌落嚟，突然間去到下星期一嘅時候反彈翻咧，嗱，因為咁啊，佢如果再跌落嚟咧，就開始到爭之前兩個低位啊嘛，咁即係可能咧離個反彈不遠啊，即係可能咧啲資金就部署緊下個星期一恆指金融成分股先至嚟做嘢都唔定嚇。好啦，各位朋友，今日咧個股市咧就升咗百零點啦，即係接近200點啦，就咁講嚇。嗱，今日個股市最後收市咧就升咗咧196點，今日升得嚟咧。要留意喎，因為點解咧？因為今日咧個股市跌嘅時候啊，因為人民幣轉弱有關嘅喎。嗱，各位朋友，近期人民幣咧不妨留言嗰望下。嗱，呢個咧係人民幣對美金啊，咁人民幣近期對美金咧就越嚟越跌啦。嗱，記住啊，人民幣對美金啊，好啦，咁誒，本來咧今日個股市咧應該插嘅喎，因為人民幣咁衝上去啊，嗱。人民幣對美金而家去到7.28個咁滯啦，咁啊衝上去，咁啊但係今日個股市晏晝咧，即係下晝突然間反彈翻咧，呢個幾強勢喎。嗱，個朋友，本來咧人民幣急跌啊，
個股市咧就應該懟落去嘅。但係今日咧突然間跌完之後就咬腰反彈翻，尤其是晏晝突然間衝上去，升咗接近成200點。嗱咁咧呢個咧有啲怪異啦。嗱點解咁講咧？因為如果人民幣咁懟落嚟嘅，咁啊個股市冇流升嘅喎。再加埋一樣嘢，嗱朋友嗱好關鍵啊！近期人民幣咧逼近7.3對美金啊！嗱呢個咧係人民幣咁幾年嘅大位嚟㗎。嗱呢個咧係幾年嘅低位啊！如果今次跌穿對美金7.3咧，要小心啲嚇。如果突然間跌穿咗咁啊，即係咁跌穿咗咧，咁咧就大件事啦。咁啊，同埋近期人民幣轉弱咧，如果佢繼續轉弱啊，就提防咧會拖累個股市啊。因為如果個人民幣轉弱到突然間到一個急速嘅下跌咧，咁對大部分 H 股或者國企股啦嚇，尤其是係重人民幣資產國企股係受壓㗎，好似係電信股、中移動啦，或者係內房股啊、內銀股咧，呢啲受壓㗎。咁所以近期咧，個股市有少少咧係奇怪地應跌唔跌喎，人民幣急跌，但個股市又好強喎。咁會唔會咧有樣嘢嗱就咁啊？因為點解咧？大家留意先啊！嗱，因為人民幣近期咧就已經去翻咧之前嘅低位啊嘛。會唔會大家係搏突然間係逼近7.3之後落翻嚟，即係大反彈啊？即係可能呢排資金會唔會偷步搏人民幣會有反彈咧？嗱，所以如果人民幣反彈嘅，咁近期咧啲偷步嘅資金就有機會獲利啦。嗱，咁另一方面咁，我留朋友俾大家望望先啊！嗱，呢個係早排嘅嗱，上個月啊，我同大家講到個股市喺2萬到2萬1呢度，由10月中一直去到11月咁滯啦。咁啊橫行咗咁耐啦，好啦，咁呢度1000點窄幅啦，大家望先啊！到今個月啦，我發覺咧呢個窄幅縮細咗啲喎。嗱，睇睇呢度啊！嗱，近期咧個股市嗱上一次就喺2萬到2萬1，今次咧就係19000到19800，而家呢800點度咧橫行嘅。咁啊嗱，留意住先啊！嗱，因為咧下個星期就恒生指數更換成分股，咁我估計咧今個星期五嗱，記住喎，佢係下個星期一就正式生效，咁即係今個星期五收市之後咧就會更換嘅咯喎。嗱，咁所以咧有機會咧就係今個星期五，即係星期四、星期五啦，話唔定會爆變啊！突然間咧跌落嚟或者係升上去，不過我估計咧更換成股有機會咧拱上都唔定㗎，即係可能升穿19800，再度咧逼近2萬點。嗱，同埋有樣嘢嚇，頭先我講到啦，由於近期個股市19700，嗱睇睇先啦，因為之前咧上到19700就掟翻嚟噶嘛，咁呢排個股市咧就幾次都上唔到19700嘅，今日嚟講就成功企喺19700之上，睇下可唔可以捱住啦嚇，呢個好關鍵啦。如果企住19700之上嘅，咁最少個股市個反彈浪就未完啦。咁啊，同埋一樣嘢喎，老朋友，因為近排嚟講個股市咧，第一佢就跌穿條50天線，不過俾條100天線晾住，而個 MACD 咧係醖釀緊一個牛交叉或者衝上嚟啊，個 RSI 亦都係升穿翻50，嗱，所以話唔定咧今個星期五啊，嗱，記住朋友嚇，第一留意住星期五嘅成交。睇下咧有冇一個大成交嗱，因為咁啊，以前咧就1000億嘅，但係而家嚟講就唔可以1000億噶啦。而家嚟講最少有2000億，睇下今個星期五嘅成交有冇2000億。如果有咧，咁個股市有機會咧12月聖誕鐘咧有機會炒上去，即係有機會炒12月大升浪嗱。記住啊，12月有冇機會大升浪咧？睇今個星期五啦，睇下個星期五成交有冇機會有2000億之上。好啦，咁啊〜個股市就講完啦，咁啊今日咧有啲觀眾留言就話：譚 Sir 你好，可唔可以睇睇呢隻2269藥明嘅倉位，同埋咧啲大戶係咪沽貨離場？咁又唔係喎，個朋友嗱記住先啊，第一，跟住藥明呢個大反彈嗱，個朋友記住先啊，近排嚟個股市近呢幾個星期啊，咁可能呢個一個星期啦，個股市咧啲板塊係輪流炒，今日炒呢個板塊。聽日炒第二個板塊，點解咧？因為依排嚟講，啲基金大戶開始係部署緊年尾，就開始咧係
收工啊，即係你記住啊，年尾就會粉飾櫥窗，但亦都有啲基金經理咧係部署緊年尾聖誕節放假前嘅行動。呢排嚟講咧，就開始見到呢手影，所以有啲板塊係今日炒完呢個，聽日炒第二個㗎。嗱，不過藥明有少少唔同啊。第一，就俾大家望望先啊。嗱，近期有講好多次啊，藥明可唔可以反彈咧？可唔可以大升啊？就睇啲空軍可唔可以平倉啦。嗱，朋友望望而家望下，呢個係藥明生物嘅累積沽空。嗱，近期咧藥明生物嘅沽空咧係去到歷史高位㗎。嗱，各位朋友係由2021年到而家一個高位㗎。嗱，望望先啊。嗱，所以近排嚟講呢啲空軍大手沽空嘅，咁如果啲空軍平倉咧，咁我覺得藥明生物咧就係個爆升㗎，即係如果真係平倉啊。好啦，嗱，放大啲，嗱，呢幅圖即係放大呢個位啊，你見到近期咧有啲平倉啊，即係今日啲升咧，我懷疑咧同啲空軍係平倉有個好重要關係啊。嗱，平緊倉喺度，如果繼續大手平倉咧，咁我覺得藥明咧就應該有機會有個爆升啦。不過其實啲空軍平倉正常嘅喎，一逼近年尾，咁我估計佢哋正頭先講到啦，啲空軍會唔會聖誕節前平倉收工過聖誕咧？嗱，呢個好關鍵啊！好啦，咁啊，同埋有樣嘢喎，今日咧藥明爆上去咧，我就發覺有啲觀眾問係咪大戶沽貨嚟場？唔係喎，今日我發覺咧反為咧藥明嘅資金流幾強喎。根據個譚小嘅觀察咧，個倉運盤路嗱，朋友，我今日咧算醒大家啦，因為見到好多觀眾留言問到藥明嘅。咁第一，我幫大家望望咧就藥明嘅累積沽空圖，咁我見到空軍有啲平倉啦。好啦，咁再加埋咧佢嘅倉運盤路咧，我發覺有啲資金流嚟喎，之後有少量，即係唔算多，今日第一日咋，有資金流嚟嘅。如果個情況持續咧，就可能咧有機會咧係引發一個夾淡倉，就迫使啲空軍平倉啦。你唔好高興住啊，初步咋嚇。好啦，咁第二嗱，嗰朋友望望先啦。嗱，其實近期嘅藥明咧，嗱，嗰朋友近期有唔少股份都出現咗類似嘅雙尖頂形態。嗱，咁呢個大尖有呢度啦，有個雙尖頂，甚至係三尖頂之。但係咁喎，藥明咧係暫時講其中一隻係重上條頸線嘅。大家望望先啊，佢條頸線係15蚊嘅。本來咧根據呢個量度跌幅咧要插翻落去㗎，咁但係而家升穿咗條頸線啊嘛，咁就瓦解咗呢個雙尖頂。咁如果短期企喺住15蚊咧，我都有機會咧向17、18蚊進發。嗱，當然啦，如果啲空軍繼續大平倉啊，咁我有機會咁上嚟啦。不過咁話唔知會平倉㗎，記住朋友嗱，唔好太早高興住啊，因為呢隻股份咧個市場蟹貨太多啊。好啦。咁另一方面咧，今日咧好多觀眾留言，就想我講一講咧小米嘅累積沽空情況。咁我見咁多觀眾問，同大家講講。第一，嗱睇睇先啊，嗱近期講咧小米啊，我想同大家講，小米點解升得咁勁咧？同啲空軍大平倉有關。嗱，因為咧呢個係2021年到而家噶啦，咁啲沽空咧係由高位一直咁縮到嚟，之後空軍平倉啦。不過咁喎，近期嚟講咧開始逼近30蚊咧，我發覺呢啲空軍有啲加倉，或者依排嚟講咧，我啲空軍有少少加沽隻小米啦，呢度要小心啲嚇。咁同埋我講過幾次㗎，因為根據個譚紹興嘅觀察咧，近期嘅小米喺27、28蚊度咧開始見啲大戶持續減持。嗱，記住喎，啲大戶沽貨就越沽越升嘅，記住啊。好啦，咁啊，亦都有啲觀眾問到咧，佢係譚 Sir 想問下咧小米啊。個倉位咁啊，第一我同大家講咗啦，根據個譚紹興嘅觀察，近期嚟講，小米咧去到27、28蚊之後，開始見啲大戶咧就開始有啲鬥住嚟沽貨情況啦。呢個唔係今日講嘅，講咗幾個星期啦。咁第二啦，咁啊再睇埋咧啲空軍有啲加倉，即係加沽嘅情況啊，即係去到呢啲位咧，可能有啲危險啦開始啊。好啦，咁第二咧就有啲觀眾問到。個 MACD 如果轉翻牛交叉，咁下個位咪35，咁又係喎。如果真係去翻牛交叉，記住啊！如果去翻牛交叉就係啦。嗱，睇睇先啊。近期嚟講，嗱呢個小米嚇，嗱呢排個小米個 MACD 係向緊上。如果佢真係出現一個牛交叉咧，咁我覺得有機會咧衝穿30就試35啦。嗱，嗰朋友記住喎，頭先我講到隻小米。啲空軍係加緊倉嘅，
但係記住一樣嘢啊，空軍加倉咧係越加越高，哇！唔定啲空軍送起程，衝上升穿30，逼近35都頂啊，都唔頂啊！咁啊，只留意啊。所以如果短期我有貨嘅，就睇下可唔可以咧喺今個星期五恆指更換成分股之前咧，即係嗱，記住係今個星期五收市先更換噶嘛。好啦，睇下今個星期五嘅小米可唔可以升穿30蚊？如果今個星期五都升唔穿30蚊嘅，咁我有貨咧，我諗下係咪要先行咧部分獲利？咁至於你點做咧？你就只做研究做功課，負責翻去投資啦。咁同埋有樣嘢嚇朋友，因為咧隻小米咧，我同大家講下近期幾次啊逼近30都衝唔到啦，所以今個星期五都衝唔到咧，咁要提防啦嚇。因為依排嚟講喺呢位咧開始見啲大戶咧有少少鬥住嚟沽貨情況啦。好啦，咁另一方面咧，今日有好多觀眾留言喎，就問到咧就美團，有啲又多謝翻我，因為有啲觀眾咧就聽過早排講美團嘅沽空就持續增加，啲空軍加倉，所以佢哋咧就話聽完我講之後，就成日都有啲沽空，所以佢就怕咗啦，就趁機就沽咗貨，就避過一劫。咁有啲觀眾就問咧，啲空軍究竟平咗倉未？咁啊，亦都有啲觀眾話見佢朝頭早跌，下晝就升咁講，仲有嘢喎。呢位觀眾問得好喎，佢話咧恆指更換成分股，美團個比例下降，空軍會唔會因為呢樣嘢借勢踩低佢咧？咁你真係講幾啱啊，朋友。記住喎，因為咧今次恆指更換成分股裏邊咧，美團係其中一隻嗰個比例啊係縮減㗎。咁縮減即係啲指數基金要沽貨啦。咁既然啊啲指數基金要沽貨啊，啲空軍啊，梗係會送你一程啦！你講好啱啊！好啦，咁啊，首先咧，近期望望先啊，各位朋友，呢幅圖咧就唔係而家嘅喎，唔係而家，但係咧唔係今次講噶，我已經講咗3個星期啦。近期咧同大家講到幾隻重磅股裏邊咧，隻美團啊，突然間啲空軍係加倉嘅。咁啊，第一咁可能啲空軍咧就已經計到數啦。咁恆指更換美團嘅比例要縮啦。第二咧，可能個業績問題啦，所以啲空軍近期咧持續加倉嘅。咁啊，依個留意住啊！記住啊，美團嘅沽空咧，啲空軍近期係持續加倉㗎。好啦，咁第二咧，頭先有講到藥明生物出咗雙尖頂，佢就升穿咗頸線，即係重返頸線之上。咁但係咧，呢隻美團就唔好喎。美團調翻轉啦，近期嚟講佢跌穿咗佢呢個雙尖頂嘅頸線167蚊。嗰朋友留意住啊！如果短期上唔翻167蚊咧，向下咧，我覺得係10蚊咁落去㗎。記住啊，朋友，即係跌落嚟嗰個好急㗎，因為呢個雙尖頂咧太急速啊，升得。好啦，咁啊，美團就講完啦，亦都有觀眾留言問到隻名創優品9896我話咧，呢位觀眾今日你問得啱啦。因為點解咧？你唔問我唔主動睇嘅，但今日睇翻咧。開始佢嘅倉嗰同盤路咧有啲沽貨離場喎，因為今日咧我一睇佢996嘅倉位同盤路咧，我發覺喺40零蚊咧，啲大戶係持續減持㗎啦，所以呢個小心啲嚇。咁同埋咧，呢兩日佢就已經係極度超買、極度 overbought， 同埋形態唔靚啊，朋友今日呢個形態咧，呢支針咧唔係幾好啊。有少少典型咧短期到頂嘅所以咧我睇下短期嚟講，佢可唔可以企穩44蚊啊？因為點解咧？如果短期企唔住44蚊咧，我有貨咧，我諗下係咪先行止賺一部分先啦。好啦，咁最後咧有啲觀眾留言，佢話今個聖誕節係咪聖誕鐘沽匯豐？你講得都幾聰明喎，朋友，因為近期一隻匯控就持續上升。咁我睇翻咧，第一喺美國我睇下喺美國啲倉位同盤路咧，近期就匯控升得嚟咧就唔係虛火喎，因為喺美國嗰邊咧啲買盤都 OK 嘅喎。俾睇下咪先啊！呢就係美國 HSBC 啊，因為近期睇喺美國嗰邊咧啲買盤都 OK 嘅喎，只不過咧逼近47蚊美金咧，開始咧見到有啲沽壓，即係少少啦，一定有㗎啦，去到咁上下。咁啊，第二啦，朋友。美國呢隻係美國 HSBC 頭先有講到由於今個月中
係美國大部分嘅衍生工具到期，咁當中咧連有 HSBC 啲衍生工具到期嘅都係所以咧如果今個星期即係今個月中都衝唔到上50咧，咁要可能要諗下係咪散水啦？呢個記住喎，係 HSBC 美國嚇。好啦，咁第二，咁至於香港咧就有輕微今日衝上嚟咧，有輕微超買輕微 overbought。咁嗱，朋友冇話要蝕啦。嗱，匯控咧近期嚟講有個大型嘅底部形態，咁粗略計條頸線70蚊，咁今次升穿咗呢個70蚊頸線咧，量度升幅就應該去到80零蚊，即係85蚊左右會升得穿呢度就即係企喺住呢條頸線上啦。咁其實而家嚟講已經向80到85蚊進發嘅。嗱，如果真係向80到85蚊進發咧，根據我譚選嘅計算，就啱啱係聖誕鐘沽匯豐咁頂喎。各位觀眾未進一步講匯控之前咧，記得幫手嚇喺 YouTube 度 like 我。如果係到而家都仲未訂閱我嘅頻道朋友，多多捧場咁樣撳 icon 訂閱我喺 YouTube 嘅譚紹興頻道，見到個鐘仔嘅幫下忙撳埋去。如果你已經訂閱咗我頻道，又撳咗個鐘仔嘅，我喺度衷心多謝你支持，就唔好再撳啦。同埋記得幫下手，將今日呢個視頻呢個 video 就 share 出去，分享出去，介紹俾多啲朋友訂閱我喺 YouTube 嘅譚紹興頻道。觀眾記得幫下手嚇，喺 YouTube 度 like 我，同埋幫忙睇埋啲廣告。咁當然啦，記得嚇撳一撳呢個 fans，俾啲實質嘅支持，衷心感激盡。好啦，咁講下匯控啦。嗱，咁頭先講到啦，即係匯控，由於咧佢有個大型嘅底部形態，頸線係70蚊。咁而家衝穿咗個頸線之後，根據量度升幅咧，有機會就逼近80到85蚊。嗱，嗰朋友留意住喎，因為近期匯控咧基本上咧係有幾個位去嘅，呢度一個、兩個、三個，呢度係40、60、80，慢慢望先啊。咁所以近排嚟講咧，我覺得80蚊咧係短期一個目標位。咁至於80到85就差唔多啦。咁所以咧，今次咧，如果真係衝到80到85嘅，咁話唔定咧係聖誕鐘就沽匯控啦。嗱，同埋咁我睇翻近期美國咧，我就想講一樣嘢啦。因為近排嚟講，根據譚紹嘅觀察咧，即係匯控近期喺美國嗰邊咧開始咧有少少咧沽壓啦。即係話唔定咧，就因為今個月中啲衍生去到期啦，咁話唔定喺大戶有機會咧趁今個月中咧就獲利回吐。咁如果美國嗰邊出現咗獲利回吐咧，咁香港都有機會㗎。所以短期我留意睇下可唔可以去到80到85蚊啦。嗱，朋友，今日講完嚇，不過進一步咧，記住一樣嘢先嚇。今日嚟講，我喺度冇任何買賣建議，我冇投資建議。你哋要買要賣就自己做研究功課，負責翻去投資啦。好啦，咁最後一樣嘢就係下個星期一，12月9號。就恒生指數更換成分股，咁所以大家知道啦。咁當中兩隻新貴1024快手同埋9901新東方教育咧，就會加入去。咁即係話唔定啲基金大戶咧，就要喺今個星期五同埋下個星期一呢兩日之前咧，即係咁啊，星期五同星期一呢兩日咧就要買貨啦。因為下星期一正式更換啊嘛，如果星期一都冇貨，搞笑啊嚇，咁就會跟唔到個指數啊。所以好多指數基金咧有機會就喺更換前後，即係12月9號前後呢兩日咧，即係前同後兩日啦，就開始要買貨啦。咁所以睇下今次快手會點啦嚇。因為近排嚟講，我睇下快手個倉位同盤路咧，真係有啲改善喎。嗱，好啦，咁除咗快手之外咧，咁當然啦，隻財險同就會加入國企指數，即係300美的就會加入科技指數。咁呢兩隻咧，都有機會咧喺12月9號前後有啲基金買貨都唔定嘅嚇。咁同埋咁喎，老朋友，因為今次咧更換成分股裏邊咧有兩個就唔係幾好嘅，就係美團、友邦，因為呢兩隻咧個比重就會下降嘅。嗱，咁美團咧就會由8.53就降到去8，
咁而友邦咧就由5.33就降到去5.05，咁所以留意住啦。咁反為咧隻匯控嗱，所以近期匯控升都唔係冇原因㗎。咁所以今次咧，我覺得聖誕鐘係咪要沽匯控咧？就係匯控、阿里、騰訊個比重都會增加㗎。好啦，朋友，今日講咁多啦，記得幫下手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同埋幫忙睇埋啲廣告。咁當然啦，記得近期製作成本上漲，大家幫下手撳一撳呢個 fans，俾啲實質嘅支持，衷心感激一盡。好啦，朋友，如果你有個別香港或者係美國股份問題，倉可能普度想知嘅，或者係外匯同黃金，或者係加密貨幣資料，不妨留言俾我，我會有啲最多觀眾關注問題同大家講翻嘅。好啦，今日講咁多，再見。以上資料呢就純屬參考之用，冇任何投資建議。